我哋乘坐法國航空嘅 AF1140由巴黎前往阿姆斯特丹，機程大概1小時20分鐘，所以淨係提供咗餅乾同埋飲品。入境後跟住指示牌就會揾到地鐵站，我哋所有交通都係用 Apple Pay。落去月台之前記住揾呢部黃色機拍卡，揾返前往阿姆斯特丹中央站嘅列車。原來列車上面都有分到2個等級，紅色嘅1等艙，藍色嘅2等艙。我哋今次住嘅酒店係位於中央站嘅前一個站，落咗地鐵可以搭19號輕鐵前往酒店，要等20幾分鐘先開車，我哋就決定行路，由地鐵行去酒店大概13分鐘左右。酒店隔離就係19號輕鐵，可以出返去市區。房間嘅大細都幾大，燈光都光猛。浴室都幾大，係企缸，又提供所有沖涼用品。佢呢度都有貼到標示，荷蘭嘅水牛水係可以飲用。房間都提供咗3張凳可以坐，同埋1張圓台仔。有咖啡機、咖啡 capsule 同埋咖啡杯。衣櫃都有燙斗、燙衫板同埋夾萬。靠牆嘅插電位置都幾多。而景色就係望住街。放低行李之後，我哋就坐地鐵出返去阿姆斯特丹中央站。我哋太耐冇食亞洲嘢食，所以都係揾返中餐。食完嘢，我哋就周圍行下。唔知點解覺得成個地方好似童話故事咁。Miffy 公仔係嚟自荷蘭，所以去到邊都會見到 Miffy。散完步，我哋就坐地鐵返酒店休息。朝早我哋就行咗去地鐵站隔離嘅 The Breakfast Club 食早餐。呢度嘅早餐種類都幾多。我哋最後嗌咗2杯咖啡，嗌咗一個 Egg Benedict， 同埋一個 City Breakfast New York。食完早餐就喺隔離嘅巴士總站坐395號巴士，坐4個站就會到 De Vlieger 站，再轉391號巴士。喺荷蘭搭巴士，我哋都係用 Apple Pay。坐多13個站就會到風車村。一落車向前行就會見到風車村。過咗一條橋就會見到廁所，呢個應該係成個風車村唯一一個廁所。呢個洗手間淨係可以用信用卡，費用係1歐。周圍都係呢啲勁具代表性嘅木屐。喺呢啲木屐擺設隔離就有間木屐紀念館。除咗有得睇木屐嘅歷史之外，仲有真人示範點樣製造木屐。Not finished yet. In the beginning, I told you it's fresh grain. We try to show you.
Not mine. All natural water from the tree take 4 weeks to dry. No sun, no heat, that will crack the shoes. After dry the shoes, we polish with the sandpaper. The final shoes is this nicely dry polish. 呢度仲可以揀適合你自己着嘅木屐添。如果唔想買咁大對木屐，就可以買呢啲細型嘅紀念品。仲有呢啲掛喺聖誕樹嘅掛飾，但係我哋發現喺市區係平啲㗎。側邊嘅河都有好多鴨仔，不過佢哋太恐怖啦，係咁追住我。呢度仲可以用2歐買一張0歐嘅紙幣。就連風車村都可以買到 Miffy。呢度仲有復古風嘅水杯，不過都係市區平啲。沿路一直行就見到一個 cheese factory。裏面除咗可以睇到芝士嘅製造過程，仲可以瘋狂試食添。佢哋話可以幫你包裝到1個月都唔使擺落雪櫃，方便旅行。喺側邊見到呢個勁得意嘅芝士磁石，睇完芝士，我哋就慢慢欣賞風車村。行到有啲肚餓，我哋就喺 supermarket 買咗啲小食。之後我哋喺 supermarket 對面坐67號巴士去返最近嘅地鐵站。呢度嘅欄杆都係鬱金香，實在太得意啦！我哋就喺呢個站坐返地鐵返酒店。喺酒店休息咗陣，我哋就坐19號電車出返去位於市區嘅聖誕市集。喺我出片嘅時候，聖誕市集已經完咗，不過可以等下一次嘅。呢個就係位於博覽館廣場嘅聖誕市集，叫做 Christmas Village。裏面有一個超大嘅溜冰場，亦有超過45間木屋攤檔。我哋喺裏邊試咗呢一間嘅炸魚，個魚仲要超熱，仲出緊煙添。我哋仲試咗隔離嘅荷蘭傳統煙燻腸，最後仲飲咗杯熱朱古力，不過就麻麻地。隔離就係溜冰場，都幾多人溜冰。
溜冰場隔離就係洗手間，都係要收取1歐。行完聖誕市集，我哋就去做 walk to walk 食嘢，真係超貴，又要好難食。到咗第二日，我哋就冇計劃行程，打算周圍行下。本身諗住食好出名嘅 pancake 店，但係因為瞓到太晏，所以食唔到。之後就去咗食 The Seafood Bar。原來2位以上就可以嗌佢嘅 lunch menu， 20歐一位，可以揀2個主菜，佢會配1個薯條。我哋最後嗌多咗個青口同埋1支水，連埋9% 嘅服務費，最後係68.45歐。喺餐廳隔離就有一個類似週末市集嘅嘢，有好多唔同嘅人喺度尋寶。其中一間係賣緊唔同地方嘅航海圖，超級靚。留喺市區都好似冇乜嘢做，所以我哋都揾咗啲行程。如果有認得呢個地方，又記得啲劇情，你都有啲年紀。到咗夜晚，我哋就去咗食我老公期待已久嘅荷蘭菜。呢間係比較家庭式嘅荷蘭菜，都極隱蔽，我哋以為行錯地方。我哋嗌咗2個 Soup of the Day， 一份維也納炸豬扒，同埋一份叫做 Grandmother Meatball 嘅菜式。2個菜式都會跟薯菜，最後都嗌咗個甜品，朱古力心太軟配雪糕，最後埋單一共係60.4歐。總括而言就係一般嘅家庭菜。佢出邊有個地圖可以俾你篤返嚟自邊一個地方，都幾得意嘅。食完飯我哋就喺隔離嘅 Lidl 買菜，多下啲菜真係實在太貴。今日一早起身就去咗好出名嘅 pancake 店排隊。如果 book 唔到位嘅話，就可以喺12點到1點嘅時間 walk in。佢條樓梯係超直，所以要小心啲。餐廳裏面嘅裝修都好靚，成個天花板都吊滿咗茶壺。我哋嗌咗一個叫 Souvian 嘅 pancake 同埋 ham and cheese， 仲嗌咗一杯咖啡同埋一杯熱朱古力，合共係37歐。佢條樓梯真係好恐怖。呢間係好出名嘅 pancake 店，所以都值得一試嘅。隔離有一間好靚嘅烘焙店。今日我哋就影下相，周圍行下。行到呢個地方好多花店，所有紀念品都有。大家可以周圍行下，格下價，有幾間都好平。行到半路，我哋就試咗呢間好出名嘅薯條店。一如既往地，我哋臨走之前都要拎返啲錢，就係去 supermarket 還返啲樽。還完啲樽，我哋就坐地鐵去返機場。去到機場站記得要 tap out， 如果唔係就會罰錢㗎喇。原來荷蘭嘅機場都好多嘢行，大家可以預早少少嚟到機場買嘢。禁區裏邊都有好出名嘅 Tony's Chocolate， 仲有喺風車村見到嘅芝士，不過佢呢個係禮品套裝。如果鍾意 Miffy 嘅話，可以等到去禁區先買，因為我哋覺得呢一間款式係最齊全。禁區裏邊都有各式各樣嘅紀念品，如果喺市區唔記得買，都可以喺呢度買返。原來呢度都有喺風車村見到嘅芝士專門店。今次荷蘭之旅就去到呢度，下次再見啦！鍾意呢條片嘅話，就記得 like、comment、share 同 subscribe 我哋 YouTube channel，記得撳埋個啷啷，出新片嘅時候就會即刻通知你。